青山同大家講新聞啦噏嘅時間，今就犀利啦，就講咧大家好多行家都搞錯咗啦，哎呀，大家都搞錯咗啦。阿侵侵啊話維尼大帝咧好拖咧嚇，笨唔係話佢生得鳩，唔係生得膠咁噶嚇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嗱，呢次啊親集會咧最大嘅看點啦係咩咧？個亮點係咩咧？呢個維尼大帝好犀利啊！人哋係美元發彩咧，就逐漸變黑又得，立即變黑都得咗咁。佢咧就係咩咧？係咧維尼大帝逐漸增高又得，立即增高都得咗。真係好犀利！突然間增高12cm 嗰啲咧，哇，好犀利！跟住咧，阿親親咧仲喺呢個接受呢個霍士 news 訪問嘅時候咧，就話維尼大帝咧，哇 ，he is tall, very tall， 哇！咁跟住咧，好多咧中文媒體咧就譯咗做咧話參讚阿維尼咧大帝咧係生得高，生得好很高咁樣啦嚇。咁樣喎。關於呢個問題，個拖呢個字咧，究竟可以點解救咧？呢個英文咧應該留手咧。咁細佬專程去請教過劉家傑老師個老師，劉定堅宗師係嘛？劉家傑老師已經係宗師，即係佢老師肯定係宗師中嘅宗師啦，大宗師啦。劉定堅大宗師，咁問佢究竟個拖字係唔可以點解咧？佢話拖嘅意思可以係吹牛咁嘅意思啊，可以話拖 tell 拖 story 咁樣啦。佢仲即刻舉咗個例，佢話習近平 always tell 拖 story about the CCP， 即係話咧習近平成日都講埋晒啲咧老作嘅老共古仔啊。即係習近平 always tell 拖 tell 都得always tell 拖 story about the CCP 咁樣喎，真係咁嘅意思，即係話習近平咧係成日咧講埋晒啲咧老作嘅老共古仔，係真係咁。咁當然啦，佢順便話生活化啲講你去士打北買咖啡，話要人俾杯拖你，係咩意思啊？唔係幾個高杯你唔係俾個高杯拖咧，只不過係中杯嘅咋，係咪？即係中等身形嘅啫，咩拖真係好中等拖行路中中地咁嘅意思嘅啫。侵侵話佢拖係中杯咁解係嘛？哇，真係真係 thank you very much 咩 very much 啦。劉敬堅大宗師，好啦，今集踩地啦，大家就學到英文啦。週末學英文以前劉家傑老師咧有個咁嘅嘢咁，而家就係週末都學佢英文啦。跟住祝大家 have a happy weekend 拜拜你條尾啦，拜拜。